好熱氣，有冇鮮竹卷啊？好啊，鮮竹卷都有啊，好啊，嚟啊！找數記住。知啦知啦。咦，陳太，蕭元姨嚟啊？你記錯咗，我老公姓孔。係啊，你老公社恐係嘛？哎呀，唔緊要啊，叫埋老公落嚟呢個山竹大酒樓飲茶啊喂！佢唔得閒啊！唔得閒啊？點解？哎呀，交完貨俾人都冇錢收。唉，唔緊要啦，好忙啊！唔緊要啦，我哋啲數飲啖茶先啦，陳太、陳生。除咗呢個山竹牛肉之外咧，仲有呢個奶撻啦。好熱氣，有冇鮮竹卷啊？好啊，鮮竹卷都有啊，好啊，嚟啊！找數記住。知啦知啦。歡迎大家今日咧翻嚟山竹大宅啦！咁啊，今日又喺 Facebook 見住面先啦，冇辦法啦。咁我哋就盡量啦，盡快啦，係咯。好。唉，今日都冇乜心機做節目。我睇得出啦。點啊？咁點做咧？所以我都唔知我哋今日我都冇乜心機做今日。最近，喂，今日不如咁啦，我哋講下即係回顧一下，可能到今日大家嗰個成長嘅心情啊，去到咩階段啊？突然之間新時代心時咁，今日個主題都有啲少少類似類近嘅嘢啦。咁啊，講翻阿軒公嗰單。咁佢其實都某程度上，你睇到嗰個變化進程噶嘛？係同個樣一樣咯。人係有一個變化噶嘛，即係你對一件事本來又好厭惡，但係到最後身不由己，可能有啲嘢。即係你覺得佢身不由己嘅？我個人覺得身不由己，人係通常都身不由己嘅。即係好難去話完全變質嘅。其實，我自己會覺得係咁。我覺得大多數都係身不由己。但係如果本身原本已經係嘅咧，原本係已經咩嘅咧？即係佢贏啦，不是嗎？我就見到咯。我咁講啦，你到最後點解我會覺得身不由己咧？我用另外一個角度去講嗰件事，就係我好支持國產嘢，但係你到食藥嘅時候，你都會要食外國嘅藥。去醫自己，即我舉個例啊！你好信國產嘢，你到臨死嗰一刻，個醫生問你：我而家有國產嘅藥同外國嘅藥，你想食邊隻？你都會揀外國嘅藥。我而家唔係講緊全部，但係我會覺得你到最後為咗自己，你都會身不由己去揀。OK，呢個係一個反向嘅形容，身不由己啊！即係我仍然覺得外國係需要嘅，係啦。但係你身不由己咁樣去為咗去維持自己嘅生命，冇辦法咁樣唯有咁用。但係你都真係好覺得呢單嘢係身不由己嘅，真心。我真心覺得身不由己嘅。死咗點解我好似有少少唔覺？嗱，唔緊要，咁大家嗰個有少少唔覺生活嗰個或者係睇法嗰個 angle 唔同嘅話，我會覺得 OK 嘅。但係我自己個感受，我會睇嘅時候係我感覺上，如果願意真心係我咁講啊，佢做緊嗰個目標咧，而家就講主題，唔使講自己嘢啦，係嘛？唔使講咯，講完咪算咯。我會覺得有樣嘢係我嘅睇法係佢做緊一個導師啦，咁佢就聲稱就係為咗個7000個朋友仔啦。咁我覺得某程度上係我覺得佢會咁諗，佢諗唔諗錯，諗唔諗啱呢個留翻俾大家去定斷。但係我自己會感受到就係佢可能會覺得佢做咗呢件事由佢做，嗰7000個人可能佢嘅心目中會覺得希望佢會舒服啲，或者佢為咗佢哋做咗某啲嘢，可以面對未來嘅生活係回復翻基礎正常先。嗱，呢個就身不由己嘅。但係你係喺咩基礎之下，你覺得佢？我冇純粹，我係睇完所有佢個身份啦，佢自己嘅以往同今日佢講出嚟嘅文字語氣啦，嗰個心態啦。如果係積極認為嘅話咧，我接觸過咧就唔係講呢個咁嘅通嘅。唔係講呢個通嘅，
我舉個例啊，我認識有一啲以往唔係認識，我聽講啦，用聽講啊。以往有一啲可能係喺幕前做嘅舊台嘅一啲主持，佢哋係會不斷調翻轉，係唔需要有任務，佢已經喺食飯嘅時候不斷同你講，喂，其實我覺得佢好好喎，就算打仔打老婆都，其實佢個人都盡責，佢起碼有俾飽飯佢食。你睇下佢屋企其實住得好靚嘅，嚇屋企好多玩具俾仔女玩嘅。雖然佢對啲仔女有啲係衰，同埋出去滾，冇噶啦，就係得呢啲啫，冇其他嘅。我自己嘅立場會覺得喺睇，如果係真心認為佢會係用佢自己嘅真心真意去面對呢件事咧，我覺得唔使人推嘅。我簡單嚟講就係，即係唔使嗌你做你先做。你咩為之真心咧？即係你會自發噶嘛？係咪先？你想做嗰件事，你唔會人哋監你做。我舉例翻工一樣，你唔會話我好真心翻工噶嘛？其實都係身不由己噶嘛。雖然我翻工嘅時候，我都會盡力做，或者做好啲咯，或者係唔好令到同事俾人鬧。其實個心態一樣嘅，即係我都係翻工嘅，都係揾食啫。我為之呢個係身不由己，所以我唔去評論。因為我去評論佢啱定錯，我覺得我冇咁嘅資格咯。我去翻嗰個位，咁只不過係我會覺得好多唔係淨係我唔能夠肯定佢係咪身不由己，但係我會覺得有呢種咁嘅存在咯。或者咁講啦，我覺得你覺得唔係冇所謂，你可以講我覺得一半半咯。我覺得一半半嗰個位係可能有啲理由啦。然之後又覺得件事已經過去咗咁耐啦，咁應該都冇乜問題啦。咁應該唔怕啦，因為佢之前都讚牛奶冰室噶嘛。佢牛奶冰室，我覺得係衰戇鳩嘅。係啊，唔理啦。我覺得佢唔係你我覺得冇得衰，唔係。但係咧，我想話俾你聽咧，有時有啲嘢冇得衰戇鳩嘅，即係有一啲位係你唔可以話，其實因為我戇鳩咗。有啲難嘅呢個位其實，你繼續講埋先，你繼續講埋先。即係呢個位係有點而難嘅係咩咧？就係我覺得要有喺呢個時間，我有少少保留嘅呢個位。而家去到今日啦，不如你可以講埋你覺得你對佢睇法先。係啊，即係我覺得係一半半咯，即係又有啲。有人推波助瀾啦，咁然之後又覺得其實都冇乜問題啊，應該都可以啦。咁然之後又可能有啲人又會對出一啲原因或者理由話如果你去做呢件事就最好噶啦。咁佢可能又諗下都好似係咁就做咯。咁但係我覺得有啲嘢係咪可以咁樣去決定，即或者係咪可以咁樣去睇，然之後覺得冇問題呢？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你從來都食狗肉，然之後你同我講，你突然之間同我講我今日唔食啦，但係唔等同於我會唔嬲你噶嘛，我會唔憎你噶嘛，因為你曾經都係咁樣食狗肉嘛。可能你個個禮拜食，你個個月都係咁食啊嘛。咁但係而家大家話即係而家個狀態就係話啦，其實食狗肉合法，咁你食啦。咁然之後你見個個都食後生行生咁樣，跟住繼續跟，咁啊慢慢就跟咗人食，咁唔 OK 咯。如果佢嘅，因為講緊而家係嗰件事嘅本源嗰個本質係錯啊嘛。我明白嗱。如果用翻你頭先嗰個比喻係，如果我冇得食，我而家喺個荒島度，因為呢個哲學問題啊。唔好講佢嘅 situation 啦，因為你嘅類比裏邊你已經冇 situation 啦，所以就唔能夠去有 situation 去假設嗰件事。如果我喺荒島，我食咗嘅狗肉，呢個第一。第二樣嘢係，如果我嘅知識裏邊我唔知食狗係有問題，但係我食咗個狗肉，嗱兩個 situation 咯。咁你覺得？當然我認為
你覺得邊個大罪啲？唔係，但係呢兩個 situation 都唔係喺佢度喎。因為唔係，因為你頭先因為你食狗肉，假設你都冇 situation，我所以就係話，但係呢兩個因為好簡單啫。你頭先嗰兩樣嘢，一就係佢唔知道食狗肉係唔好嘅，然之後佢食咗，係咁不知者當然不罪。不罪，咁好啦，你話佢因為喺個荒島嗰度冇嘢食，然之後食咗隻狗，咁呢個因為佢係基於佢要求生冇辦法之下，佢食咗，但係佢而家唔係啊嘛，佢又知，然之後佢亦都唔係冇飯食啊嘛。明白 ？OK， 嗱呢個就係你個人認為佢係唔知同埋有飯食嘅立場，因為點解咧？唔係佢知，佢冇可能唔知。嗱，我先講，唔係我當然明白佢知啦。我所以就係話個類比係佢知，你角度覺得佢知，OK，呢個係其中一個樣嘢啦。因為認知嘅嗰個層面咧，我會覺得佢係知嘅，但係認知嘅嗰個發展程度去到會唔會認為有軟弱嘅成分咧？唔知問好，我唔係講緊佢啱定錯啊。我講緊個理論上個哲理上㗎咋。咁另外一個就係佢因為佢冇辦法得喺個荒島度，佢唯有食狗肉。OK， 咁你頭先嘅選取就係佢冇辦法，佢唯有食狗肉。你係覺得係冇問題定有問題嘅？你係覺得佢喺個荒島度冇辦法，唯有食狗肉。佢要死啦，係啦，咁就冇辦法啦，冇辦法啦，咁都要食啦。OK， 咁但係個問題係佢唔係去到呢個階段啊嘛。好，呢個我係有。其實有機會可能只係今日冇得去食新彤彤喎。明白嗱，呢個就同大家講翻就係大家嘅嗰個價值觀問題啦。呢個係去翻大家價值觀問題，即係你同我都唔能夠代表一個好世界嘅普世價值噶嘛。喺佢嘅立場會覺得，我唔係講緊佢啱啊，又去翻嗰個位，即係留翻大家自己去定奪嘅啫。佢會覺得佢自己冇得食啦。咁呢個係佢會咁諗，但係我哋側邊嘅人去睇佢有冇得食咧？呢個係我哋睇佢嘅睇法。咁當然換轉到最後得出呢個結論咧，就係我會唔會追捧佢呢個睇法嘅啫？即係你採取唔追捧。其實唔係啊，即係喺我嘅角度咧，即係除非佢聽日就死咯，要即係如果唔早就死啦，咁樣咁就冇得好講咯。即係我係呢個狀態咯。係啦。咁所以其實死嘅意思係佢一定要冇咗個生命。whatever 啦，即係如果你要講到咁細嘅話，係嘛？要啊！好多人喂，咁講真，好多人都因為不明不白咁死咗啦。係，所以唔係冇話啱定錯嗱，講多次啊，冇話啱定錯啊。我亦都冇覺得佢係咪真係聽日有飯食定冇飯食，但係可能喺佢嘅角度，即係我哋永遠唔知佢嘅角度啊嘛。呢個係我哋嘅睇法啊嘛，即係所以咧講緊嗰樣嘢係乜嘢咧？就係即係都有朋友話我哋都唔知佢係咪面對緊一個生存嘅問題嘅喎。其實我喺我嘅立場咧，即係我唔知大家點睇啦。但係喺我立場咧，我唔覺得我有需要體諒嘅。其實我絕對明啊，即係絕對明啊。咁喂，大佬其實我喺嗰個狀態就係我冇公開一齊鬧你。我冇講啲乜嘢，咁當然啦，其實我講啲乜嘢都唔影響到佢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我已經，我只係唔喜歡啫，我只係唔中意啫，我只係覺得以後 no 了不了就係咁咯。即係其實大家都係只可以做呢樣嘢啫嘛。不了啦咁樣。因為我嘅睇法咧就係我先講咗，即係自己有冇持股先啦。我冇持股嘅，我都冇。我從來唔係佢嘅粉絲啦。Me too。亦都冇去聽佢嘅歌乜，即係冇喎。其實我係冇，可能嗰個年代問題。我冇係咪代表？但係搞清楚一樣嘢啊！大家要理解啊！我而家講緊呢啲嘢，我冇 follow 佢，唔中意佢，係咪代表佢係唔係一個好嘅歌手嗱？我先講佢兩回事嚟嘅，係兩回事嚟㗎，兩回事嚟㗎嘛。咁因為我驚佢哋混淆咗，就覺得我而家講緊我唔中，我冇中意佢或者唔 follow 佢。或者係唔聽佢嘅演唱會，或者唔覺得佢嘅歌好聽咧，就係代表佢唔好，唔係。咁只不過係我嘅背景就係我對呢個人係冇嘢空氣。咁所以喺佢做呢件事、表達呢件事嘅時候咧，我自己就會冇乜感覺嘅。其實即係我冇嬲與唔嬲，
嘅感覺啊，或者係我係咪要覺得饒恕佢？我冇資格去饒恕佢，或者去憎恨佢，我係冇感覺。不過我只係會覺得有一個話題就係有人提開就係話 unfollow 啦。咁我反而調翻轉睇翻所有人睇佢，我就覺得大家覺得 unfollow 晒佢身邊嘅同事或者係公司嘅朋友或者藝人朋友，我就覺得好似而家嗰個世代已經去到咧，覺得網上邊 unfollow 或者同你 unfriend 咧，就代表係一件真嘅事。咁呢個先至係我覺得係最有思考嘅地方咯。唔係代表啲乜嘢啫，我就覺得咁可能都係一個任務裏邊嘅其中一環啫。係啊。咁至於你話佢有當然啦，你係粉絲你就可以決定啦。你係粉絲，你睇開咁多年，哇！佢突然間突然之間唔中意你，咪唔好睇咯。就呢個就好自由，好自由。咁所以佢自己佢嘅立場，佢都會我自己會覺得有一樣嘢係咁清晰，大家點話明買明賣啊？唔係，同埋咧，我覺得好無聊嘅。有時有個位好無聊，即係估佢究竟因為咩原因咧？其實個原因係唔係好重要啊？個outcome先係重要噶嘛。個結果就係攤出嚟俾你睇咗，就係咁樣啦。咁你仲理佢咩原因咧？其實係咪先？咁如果調翻轉咁講，如果你話唔係樣嘢都要睇下個原因嘅話，咁有排查喎啲嘢，因為你下下都要睇翻轉頭就係咁點解當日嗰個又咁樣，呢個又咁樣，嗰個又上去食屎又 OK， 你唔知喎，個個都同你講家家有本難念的經啦，係咪？咁我覺得唔成立咯，所以即係究竟佢有幾咁有苦衷啊，或者究竟有啲咩嘢嘅原因啊？我覺得其實對於我嚟講，我自己一個觀眾，我睇就係你就係變咗咯。你咩原因都係一樣，都係變咗㗎。所以都冇乜特別。我覺得即係因為冇意思啊！你有咩意思啫？即係叫佢去做嗰個更加冇意思，更加戇鳩。我都唔知點解你要叫佢去做。即係你明唔明啊？你覺得嗰件事？你覺得咩原因都要叫佢去做咁？因為有啲好老土嘅諗法咯，仲係。有咩諗法？即係咧，佢哋仍然都會覺得咧，偶像啊，KOL 啊，一啲持份者有能力講嘢嘅人咧，如果佢轉向嘅話咧，咁就 very good 啦，代表咧就係其實我哋呢邊咧就贏啦，代表我哋呢邊咧就佢哋就會慢慢過嚟支持我哋啦，唔係咁嘅而家世界，好唔好咁啊？咁呢個係一個OK。即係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即係我當然明啦，好撚白痴啊！其實我當然明啦。不過我相信呀，我冇收到任何消息，我相信啦，背後其實係應該係有點講咧？有好多我覺得要推喐一個人肯做呢件事咧，我覺得係。你講嗰個動機就梗係啦，但係講嗰個動機好啦，你講嗰個動機咁薄弱，其實點解早唔做遲唔到要今日做？唉，即係其實你早年可以做啊，點解早唔做遲唔做？點解今日做？咁一定係有啲誘因啦，咁一定係有一啲契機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嗰啲誘因同契機，我唔覺得我要體諒你咯。咁你明唔明啊？佢唔使你體諒噶嘛？係啊，咪咁所以其實咪反映咗喺我嘅行為上邊咯。冇錯啦，佢你嘅所謂嗰個影響唔到佢嘅，係冇人影響到，大家都影響唔到大家嘅。只不過係今日點解要講嘅原因係因為其實講嚟一嘥，即係簡單嚟講啦，其實講嚟嘥氣啦，即係只不過我哋要嗰個半鐘嘅時候諗下嘢。同埋都係嗰句啦。有一次一個好好嘅例證話俾你聽就係你中意聽佢歌，咁你咪聽咯。你中意佢個樣，咁你咪中意咯。咁但係唔該唔好中意佢嘅歌或者中意佢嘅樣嘅時候，你覺得佢冇必要同你係一模一樣嘅。咁因為呢個只係會令你覺得好嗰啲叫咩？好冇癮啊！即係到頭嚟大家自己係自己冇癮，因為佢唔會冇癮嘅。係咪先？佢理得你啫。你又唔係邊個？咁當然咧，動機係聽話，咁呢個係必須嘅。
係啊，同埋真係唔需要為揾藉口啦，唔好無聊啦。即係有時我覺得咁多年啦，已經點解仲要揾啊？點解仲要幫佢哋揾藉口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而家個情況係我點唔明？我唔明點樣解釋嗰樣嘢。其實你個藉口都冇價值㗎，你明我意思啊？即係就算啲人幫佢揾藉口都係冇價值。我咪所以咪就係話成單嘢係好無聊。但係我覺得跳翻出嚟睇，我覺得有一樣嘢係唔係要講完之後覺得，我哋而家平反到佢啦，所有嘢係覺得係公道。即係我講緊嘅係個現象，個現象嘅就係我簡單嚟講啦，我公司唔掂，我有合約在身，我有好多人嗌我做，我焗做，我唔係覺得佢啱啊。嗱，搞清楚啊！我唔係覺得佢啱，但係我而家講緊嘅係呢個世代面對緊嘅嘢，可能有一日會發生喺自己身上。咩？我明啊！你明我意思啊？我明啊！好啦，到嗰一日你要記得一樣嘢，所以我其實咧，我都喺度聲明先啊，唔需要為揾藉口喎。乜咁呢個？即係如果我咁有幸啊！俾人睇中咗，咁呢梗係啦，咁呢梗係啦。俾人睇中咗，你哋先唔好話我揾藉口，因為唔需要。係啦，嗱，個明呢個梗係明啦。咁所以嚟到就係嗰個話題，可能大家啊會諗嘅，去到嗰樣嘢就係有啲人嘅程度唔同噶嘛，有好多人嘅程度唔一樣。點解會咁講咧？你記唔記得當日？我唔知點解要提翻呢樣嘢。有一當日有人話你買你啲金銀衣紙喺大陸訂翻嚟，你都係有問題啊嘛。係啊。嗱，喺佢嘅立場，咁佢啱唔啱？如果喺你嘅心態，嗱，我老實講，喺你嘅心態嚟講，其實佢啱嘅。其實佢啱嘅。冇問題，佢咪啱咯。佢咪啱咯。咁所以我就係話，大家就要分辨翻，你究竟你嘅邏輯裏邊係行緊邏輯啊？即係我有陣時會覺得，有陣時會跳嘅。你究竟係行邏輯啊，定係行你嘅立場，定係行你喜好？如果你喜好嘅話，你要知，都冇問題嘅。呢三樣嘢混雜而成都 OK 嘅，但係要自己清楚知道你為咗啲乜嘢，或者係為咗啲咩事去否決呢一樣嘢，或者係贊成呢一樣嘢，我覺得係比較緊要。因為有陣時我會覺得睇完嗰件事咧，我唔係贊成佢嘅做法，我都係去翻嗰個位。我只不過係好想知道佢嘅來龍去脈點樣形成，然之後到將來可能有一日，可能我嘅身邊嘅人，或者可能我工作緊嘅地方，佢要做呢件事啦。咁個問題嚟啦，你會發現一樣嘢，如果依歸頭先講嗰樣嘢問題咧，其實香港大部分人90%人都要辭職。因為公司都係，你唔可以係咁樣講咯。點解唔可以咁講咧？唔係咁樣。點解？唔係，其實唔係，我想話唔係90%人都。因為如果我點解咁講咧？如果我哋嘅立場係覺得佢有飯食，其實佢應該因為如果唔用呢個方法講，冇得講落去。佢都係打工嘅啫嘛，認唔認同先？佢都係打工嘅。係咪？嗱，佢都係打工嘅，佢公司而家就係咁啦，佢公司唔掂啦，佢嗰個打工，喂，嗱，啱唔啱先？唔係，唔係咁諗咩？嗱，佢係咪打工先？嗱，佢都係打工啊。唔係，我唔想喺度拗呢件事啊。個原因係因為你唔可以去咁樣講。個原因係因為其實佢唔打呢份工係可以嘅，佢可以做其他嘢，佢可以食其他飯。OK， 即係你覺得佢唔會即時餓死，好簡單，佢唔會即時餓死。但係點解我會同你講？我話喂，其他人你唔可以咁樣嘅就係，有好多人係真係可能今個月佢冇人工，佢屋企人都餓死啦。明啊，係咪？咁你又點可以同佢講話？喂，咁唔得喎！你公司係咁啊，咁你如果你要撐嘅話，你都係咁喎。但係我先提嘅一點先，你覺得佢唔打呢份工佢唔會死咧，係你嘅睇法啫。係咁冇得好講啊，冇得好講。唔係，其實我今日咧冇乜心情，算啦，你繼續講。唔係，我真心係冇乜心情做節目嘅，所以你繼續講。我明。咁所以我只係會今日討論嗰個位就係點解要咁講嘅就係，因為如果我哋一片聲音咁樣鬧佢，其實我又唔知鬧佢啲乜，或者係你鬧佢，其實大把人衰過佢，咁我都唔知鬧乜。咁只不過係我會覺得我好擔心嘅，反而係就係
今日發生咗呢件事，到將來哇好多人去面對佢而家嘅選取啦。即係我比較關心嘅係，我到嗰一日，我到面對呢件事，我到面對呢個家人或者朋友嘅時候，我點樣去處理？冇得處理咁就係咁咯。其實你今日你傾完之後，其實都處理唔到噶咯。佢始終都係變咗噶啦。又即係根本個問題就係，不論係究竟佢心入邊佢有變，定係佢冇變都好，事實擺出嚟就係變咗，咁就係變咗咯。當然啦，佢一定係。咁所以其實你唔去體諒佢又好，你去體諒佢都好，其實都係冇意義嘅成單嘢。就係咁當然啦，因為我講翻第二樣嘢就係話，有某程度上你話去到，我又覺得唔需要去到揾佢去帶佢哋嗰7000人上。好撚無聊咯呢單嘢。因為其實你想 Flash 咧，日日睇咧，你就睇好多。即係早排又睇到一單航空公司，即係我講緊馬航嗰單嘛，國內朋友拍啊空姐攞油。咁其實呢啲第一單啦，有一啲可能喺一啲交通地方度打交啦，有一啲可能喺食肆講兩句又打交啦，有一啲甚至乎係早排有一個話唔知又係搭棚啦上市公司搭棚啦。其實我好老實講，如果香港政府你唔需要去翻大陸睇嘅，你有陣時你會另一面嘅反面教材。我覺得好嘅地方咧，其實大家都明㗎啦。大家其實要學嘅係點樣能夠令到啲唔好佢哋一啲咁嘅壞分子唔好嘅嘢可以搣甩佢，先至趨向好啊嘛。因為我不斷同你講佢好，其實冇乜意思啊。你真係教佢哋嘅就話俾佢哋知，香港有一啲可能係教授啱啱係專才落到嚟嘅，而家就可能收賄。呢啲唔得啦，嗱呢啲就要教啦。我哋其實會改嘅，因為嗰7000人，我直接可以講嘅心態就係大家會擔心咧，大家就係覺得嗰個成個社會開始變質腐敗啊嘛。我點能夠知道嗰樣嘢唔係變質腐敗啊？就係話俾我知，我有藥醫啊嘛。你淨係話俾我知，我點醫佢啊嘛？你唔係話俾我知，雖然我腎用唔到噶啦，但係我仲扯到旗，我仲可以食偉哥。咁我覺得呢個係唔合理嘅。但係如果你話監粗要叫佢哋去做呢件事，去逼佢哋去睇，即係有少少嗰啲你夾硬要擘開佢嘅眼球去睇嗰件事嘅表徵咧，其實睇完之後係唔係一個好良好嘅教育。咁我只係會覺得你要大家，我覺得而家有個玩法，點解我咁講咧？簡單嚟講，就係未來你睇到呢件事之後咧，就係招安嘅啦嘛。係一定係啦，玩招咯。你招安，你行到去招安，咁你個情況係你可以維持每個人嘅睇法，但係可能有啲朋友係佢要面對嘅係，哇！我到有一日我要上到去，我逼住焗住做，我點去面對咧？但係其實你會痛苦噶嘛。你嘅心裏邊都會交瘁，或者係精神有問題。其實咧，我一路我想講嗰樣嘢係乜嘢咧？就係由佢啦，即係我由佢嗰個位係乜嘢咧？就係你哋大家都唔好咁大反應，由佢咯，咁咪 unfollow 咯，或者你唔再聽佢嘅歌咯，係咪？咁然之後，每一個都係咁嘅時候，呢件事就好難再發生啦嘛。仲點樣發生啫？都唔 work。或者咪由佢繼續做落去咯，冇意思㗎。咁佢哋都係因為你招唔到每一個人㗎嘛。即係你明唔明我講咩先？即係你咪由佢做咯。今次呢一鑊嘢，阿 A 咁樣，咁然之後咁好，大家都唔聽佢啲歌咯，大家都唔睇啦咁樣。咁可能到阿 B 咯，大家都唔聽啦，大家唔睇咯。但係冇人鬧啊，直頭。咁其實咪冇嘢咯。即係連揣測都費事啊咁。冇嘢好做啦啩，所以其實應該要做醒目仔咯，即係醒目仔。即係冇嘢好做啦啩。醒目仔就喂唔好揾我啦，我都唔識教人，即係嗰啲咧。係啊，同埋即係我都相信嘅，唔係淨係話即係唔係淨係話呢啲咧，即係唔係淨係話佢作為一個公眾人物，佢要做呢件事啦。甚至乎可能我哋有時有啲運動員啦，或者可能有一啲傑出學生啊咁樣，可能都要上去㗎。一定啦。你個行動咁有人係真係真心嘅，即唔係有人當然真心。咁但係個問題就係
咪照做咯，冇問題㗎。做完唔等同於乜，唔等同於咩㗎嘛？唔係，就算你哋寫話下個到 Mirror 都好啦，呢度可能有 Mirror 嘅 fans 啊，即係我又覺得你哋又唔需要太大反應咯。我會覺得都係即係又去翻嗰個位，佢哋都係打份工嘅啫。係啊，同埋咧，我覺得即係某程度上咧，點解會變得咁有壓力咧，或者咁大壓力咧？就係因為即係我又唔係話想怪大家，但係呢個係事實嚟嘅。咁所以賺人仔咯，咪賺咯，賺完攞翻落嚟。咁梗係啦，咁呢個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啊嘛，係咪？呢個係最主要嘅原因。係啊，咁咪賺咯，係咪？咁冇辦法，唯有噶咯。咁但係個問題係，你亦都唔需要為佢揾咁多藉口，佢係上去賺錢噶啦。佢上去嗰度賺完嗰啖錢之後，你想唔想繼續聽佢唱歌？你繼唔繼續覺得佢靚仔係你嘅問題。但係我唔覺得一定要係唾棄嘅。我應該咁講啦，我覺得甚至乎係應該係咁講，應該話佢做得呢件事咧，佢唔會唱歌俾你聽。唉 ，whatever 啦，唔係即係我意思係解 whatever，好多嘢都可以 whatever 就唔使講啦。咁即係乜都講唔到嘅。如果 whatever 就咁個問題就係，我會覺得佢。到最後，大家成日會覺得我做一件事去反對佢或者做咩，其實嘥氣。即係我意思簡單嚟講，即係我簡單直接講啦。我哋呢度坐喺度所有人，同埋呢個地球嘅，同埋呢個香港嘅所有人，你所講嘅所有反對嘢都冇撚用嘅。因為點解咧？如果即係最有 say 嘅宏福苑嘅居民咧，都係咁樣咯，都無力。你坐喺度，我同你坐喺度，其實你話反對佢或者係贊成佢，其實都冇意思。即係所以我就係話，到最後就係當然。你可以諗嘅就係佢到面對做完呢件事完成咗之後，佢都唔會 serve 你嘅啦，即係佢都唔係 serve 緊你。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其實成個香港嘅所有人嘅管治者，我都唔係覺得 serve 緊香港人㗎嘛，係咪？係管治緊香港人啫嘛，佢唔係 serve 緊你㗎嘛。咁大家明啦。咁所以佢作為一個藝人，佢去受咗呢一個工作。而佢嘅老闆本身都係諗住 serve 另一班人嘅，所以佢都係個老細唔同咗啫。咁佢都係 serve 嗰扎人。所以你話你就算 even 我簡單話俾你知，我而家燒嗰啲碟啊，掉嗰啲嘢冇意思，對佢嚟講都係冇意思㗎，都係冇 feel。所以都唔知喎，即係我覺得係咁㗎啦，係嘛？係啊，都係啊。呢個世界就係咁荒謬咯。我想講。咁你都冇辦法，你唯一可以管嗰係你自己啫嘛，你可以管到人咩？不過我其中有一個去關心嘅，我都係覺得，唉，嗰7000個上咗腳鐐嘅朋友仔，咁佢又可以點咧？個心態，我唔會怪佢哋喎。咁當然唔會啦。咁當然我淨係覺得佢哋應該翻去擁抱喎。唔係咁，但係咁喂個情況係。你梗係唔會怪佢，你梗係要佢做咁，即係佢都唯有佢就真係身不由己。佢哋啊更加唔係咁講真，我如果比着係即係如果喺呢堆嘢裏邊去判斷嘅話，我覺得佢哋應該要大力擁抱喎。啊，係啊，啱啊！有咁大力得咁大力，一定係以前錯而家啱。係，我絕對唔反對，我亦都唔會歧視任何一個咁嘅人。一定係咁樣，因為佢我自己會去分析嘅立場就係，因為佢背負咗某啲嘢曾經，即係佢孭咗啲嘢喺身啊嘛。咁有啲可能乜都冇孭，然之後你唔體諒佢，我都覺得係 OK 嘅。咁佢孭咗咁多嘢，然之後佢去到頭先我所講嘅就係，佢哋就正嗰種就係我知道唔啱㗎，不過我賭我唔食我會死，咁冇辦法啦。就係去到嗰個位，即係哇！我直情唔係諗呢樣嘢添喎，我淨係覺得佢咁樣做係非常之合乎原則同埋邏輯嘅，佢哋先係最近，所以啱可以入到去嘅。係啊，啱。喂，咁佢完成咗，其實佢哋就變成70個係7000個，sorry。7000個，即係好似嗰啲18羅漢咁噶啦，係啊，即係佢真係做咗間廟，然之後18羅漢喺晒度啦。嗱，係啊，冇錯。入到嚟供奉咧，嗱，佢哋都本來都曳豬㗎，而家係啊，啱啊，冇問題，冇問題，都冇嘢啦。
冇問題。我覺得反而佢哋咁樣做，我唔覺得有啲咩嘢。但係即係對於譬如可能你哋而家眼見到嘅一啲公眾人物啦，嗰樣嘢啦，咁嗱又咁講，你問我點睇？我當然我可以有自己立場啦。但係其實我就覺得對我嚟講係 no big deal 嘅，因為有一個咯咁樣咯。係。咁然之後咁有時你都會諗某啲人企到咁硬，佢又為乜咧？真係辛苦咗自己啦。反而我會咁樣諗咯。你呢個我都認同，即係有啲位就係我覺得調翻轉睇就係話佢都咁啊。我係咪應該都要咧？咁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影響啊！我覺得呢個影響，即係呢個影響我比較關注。所以我頭先講嗰樣嘢就係話，你睇完佢之後，可能到你面對呢件事啦，到今日到你啦，你點樣去分析嘅時候，你就要你自己去搞清楚自己心裏邊個諗法。因為點解咧？可能我換轉心理啊，嗰7000個可能有機會都係我點算咧？做咗之後，如果我認同，我唔認同。身邊啲人點睇我咧？我朋友會唔會唾棄我？我今日我上到落翻嚟，我做18羅漢啦。然之後我點算咧？然之後我係嗰個金粉餅喎。然之後大家都想揼我。咁然之後我要同佢講，我同佢講話，即係我比較 concern 佢哋嘅心情。但係其實我覺得咧，如果你係18羅漢，我唔即係咁講啊。我唔知大家嘅睇法，但係作為我自己，我代表我自己去表達啫，就係。我唔覺得我有資格怪18羅漢咯。唔係我所有人都冇資格怪。係啊，冇資格怪佢啊！我同埋都好斗膽咁講咧，而家喺呢度嘅所有人咧，都冇資格怪18羅漢嘅。其實18羅漢真係怪唔到。係啊，怪唔到㗎。我覺得係你冇辦法㗎，佢就焗住就係要咁樣。咁同埋我都鼓勵同埋支持添，我更加知係咪先？咁同埋咧都係，即係咧唔好太多幻想或者點樣，因為咧。其實呢幾年你哋唔會見好多啦咩已經？轉唔係轉啊！我係親耳聽過㗎，即係邊個我唔講啦。呢啲説話我係親耳聽過㗎。哇！呢啲嘢唔好同我講咯，我嚟揾錢㗎咋。都好多咁呢個一定好多啊！其實係你哋即係我唔係怪你哋，咁但係個問題係有啲人真係唔懂得嘅，唔懂得係情願唔好講。唔係，佢唔係唔懂得，知道發生緊咩事㗎。但係有人係試過咁樣同我講㗎。哇！你唔好同我講啦，呢啲我其實我唔理，我揾錢㗎咋。我意思係唔懂得係有啲人看似話自己好懂，但係其實佢不懂。係。唔係啊，其實咧，我想話咧，就算講你知，其實你唔好同我講，其實啱啊。其實我話唔啱啊！你最唔係啊，同埋你知唔知最慘係邊啲啊？最慘好多咧係你以為佢係咋？你覺得佢應該喺嗰度嚟嘅，佢應該係。唔好意思，其實唔係，真係好頭痛啊！其實真係好頭痛啊！係啊，呢啲就係咁咯。呢啲事，我覺得係好影響嗰個社會嘅氣氛。不過我理性講，我頭先都係去翻嗰個位啊。其實唔使上去學嘅，唔使上去睇個城市。其實上城市唔使睇，因為上 YouTube 睇到㗎啦。我都知道好繁榮、好安定、好多高樓大廈。實係俾你睇㗎呢啲嘢。但係我最更加想知道，上市公司搭棚呃錢。國家會點樣處理呢個人？佢大鑊啊！係啊，其實反而佢大鑊啲啊！我想知呢啲事冇㗎，唔使㗎，因為呢件事咧揭咗出嚟咧，佢一定係大鑊㗎，係嘛？梗係啦，如果唔係點會揭出嚟啊？我即係揭咗出嚟先，梗係啦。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就係想睇呢啲咯，即係我就想睇多啲呢啲咯，或者你揭多啲呢啲，或者係你文匯嗰啲可以講啊嘛，冇人講啊嘛。咁啊，呢條友就係國家出嚟嗰啲詐騙犯啊。唔係，因為未啊，因為未定性啊嘛。係，所以我就。但係咧，我成日覺得咧，你譬如咧喺我哋新聞裏邊咧，抖料出來嗰啲咧，其實你唔使諗噶啦，係一定死嘅嗰啲。即係已經認，即係已經定性咗你啦。而亦都咧係特登俾你睇佢死嘅。係啊。即係你意思係，即係你暗示就係收埋嗰啲好多。係啦，抖得出嚟嗰啲咧，就係其實已經要死㗎啦。我就係想睇下收埋嗰啲。冇啊，其實好難啊，收埋嗰啲你睇唔到。點解就一粒？
收埋點解就一甩？你呢個問題你好問，同埋太搞笑喎！我就想知咯，因為我你冇得知㗎啦，係咁㗎啦。認知而家究竟嗰個發展方向係點啊嘛？冇乜發展方向，即係譬如你話咪都係咁國內都有好多個人時睇嗰啲乜鬼嘢，我唔知啊，我咪睇假新聞啊，好驚啊！我睇嗰啲，你睇嗰啲一定係假新聞啦，一定假嗰啲。大紀元嗰啲咧，一定係假咪成日話有班農民喺度反抗，唔知咩事喺度對抗，我覺得係有問題㗎啦。嗱，點處理？即係我想知道呢班人其實有呢班刁民嘅點處理？點樣處理呢班刁民？唔係，同埋都係嗰句啦。幾樣嘢，第一就係太壞嘅新聞，亦都唔好信晒。哦，係咪？即係咁大嘅地方，實係有啲出處咯，同埋係啦，實係有啲人都會同啲城管唔妥㗎，係咪？咁都始終都會有呢啲鏡頭，咁你又唔好發到好大。嗰啲瞓咗喺床下底嗰啲，知道晒來龍去脈嗰啲，你更加唔好信，因為我都唔知點解你會知嘅。所以有時冇啊，你都只可以見步行步咯。冇啊，即係我純粹覺得其實呢個禮拜講佢嘅人咧就好多㗎啦，其實咁有人有好多嘅睇法啦。咁只不過我自己會覺得所有即係大家都係做節目去聽多少少，知多少少。講完之後，我到最後萬劍歸宗，我成日都係去翻嗰句就係話我哋所講嘅同埋所影響嘅嘢其實係零。講完之後唔代表影響到啲咩？你唔支持佢，唔代表你反對佢，唔代表佢影響到啲乜。不過我有陣時覺得聽者有一個心態就係到要真係要諗下，我到自己面對嘅時候，我點樣處理好咧？即係你到你身邊嘅人面對嘅時候，你點處理好咧？我自己覺得呢啲位係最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譬如有一個朋友，哇！之前乜，然之後同我講，喂，最近我翻大陸好好玩咁。其實我唔係去到嗰度，我淨係去到呢啲我都想死㗎啦。係啊，咁冇我都我唔認嘅，基本上我都，係啊。係，即係嗰一刻我就好我都話係啊，你玩開心啲啦。咁你呢個就好易答啦，呢個好易答啦。但係到有一日可能係自己嘅親人係咁嘅時候，即係你就要係睇下點樣樣去用一個方法去同佢溝通。我冇有親人係咁喎。唔係咁有人有㗎嘛？我有啊，我有啊。你諗啊？我有啊。咁你都係唔認佢嘅啫。你都係唔理佢嘅啫。唔係可以取向。處於嗰個狀態係佢又好佢又好知道我嘅立場，我又好知道佢嘅立場。咁但係我哋唔會嗌交咯。因為好笑呢單嘢好笑嘅，咁就佢係咩？好親嘅，好親到，但係唔係你直係嘅。唔係直係，但係即係總之就好親嘅啦。係。咁然之後咧，咁啊有一次就喺佢屋企食飯，咁佢煲嗰個湯好好飲喎。咁然之後哇好飲喎，咁啊再飲多碗啦。然之後咧，咁佢話咩我放咗成隻金華火腿落去，跟住然之後咁幾好飲喎，佢話唔使落鹽嘅，係啊。跟住佢然之後佢話唔好意思，淘寶嘅。咁然之後咁我就望住佢，咁我就冇飲第三碗。我唔覺得淘寶嗰個唔係啊，因為佢好事喎。唔係咁。呢個係其中一樣嘢。我係傾佢成分問題。咁但係佢喺佢個狀態咧，就係佢覺得所有嘢都係好好嘅。所有嘢都係好好嘅，因為佢會喺大陸買果汁飲啊嗰樣嘢。咁我都直接串佢㗎。哇！你飲元素表啊？我會咁講嘅。唔係有人係 OK 啊嘛，有人覺得冇問題㗎嘛。唔係咁，但係冇㗎啦。咁即係嗰個狀況係大家都好理性嘅，即係我唔會管你啊，因為你真係。即係可能喺你眼中，你見到嘅嘢同我見到嘅嘢唔一樣，咁所以你咪有呢個取態咯。但係唔等同於我要去同你，即係因為大家係親人嘅關係啦，我唔需要因為咁樣而冇咗個親人嘅。其實你可以有你立場嘛。咁呢個就係正係你真係民主，你係支持民主自由嘅人，冇錯，你就會容許別人有別人的立場啊嘛。而唔係強迫人，你將你自己立場擺喺人哋嗰度。咁當然啦，咁佢都冇強迫我㗎，就係咁。係冇錯。嗱呢個我都覺得係一個即係叫做和平啲共處嘅一個方法嚟嘅。係啊。係啊。咁但係反而我覺得係嗰啲即係成日都點解你要咁啊逼你咧？嗰啲先係最老土嘅咯，我覺得。雙方都係，雙方都係。係啊，唔係大家都係啊。因為有陣時我又唔講一定係咪第二邊嘅立場，有陣時同場
同個場啊。哦係啊有陣時講同場都係，有陣時有啲可能係個要求係高啲，有陣時要求要鬥深色㗎可能嘛。係啦。咁呢啲位有一啲位，但係你好難去斷定，即係有陣時有啲人會覺得我深色啲，你淺色啲，但係我覺得好難去分析邊個深色啲，邊個淺色啲。只能夠講嘅就係因為大家嗰個生活背景或者係個價值觀都唔同，即係大家尊重翻大家嘅睇法，我覺得係比較近翻你本身追求緊嗰樣嘢。即係正如你所講嘅就係話，我就算係反對聲音落到嚟，大家討論都可以共和嘅話咧，咁呢個先至係本身大家想追捧嘅。係啊，呢個先係本身可以想追求嘅嘢啊嘛。係冇錯。係啊，咁啊，所以都冇喎。譬如你阿 Ray 曾話要翻去，即係屋企人話要翻去做東，佢想死，咁唔去咯。係啊，即係我覺得如果呢啲都喂，呢啲你可以講唔去嘅，但係有陣時佢哋屋企嘅事可能會有少少難推搪，個身份問題唔知啊。你即係或者可能我會可能我會揾啲藉口咯。唯有唔得閒咯，唔去咯。都要估劃，即係喺呢個時喺係啊，即係冇意思嘅而家。其實都係要估劃啦。係啊，冇乜意思嘅，即係所以都係。佢講就去翻嗰個位，就係講係咁講。你同佢講真心説話咧，就講唔到嘅，其實都。哦，係㗎，因為咁。你都係估估劃劃咁樣。同埋佢都已經係咁樣諗㗎咯，你仲同佢講咩真心説話啫？係咪先都冇真心説話可言啦，其實。真心説話可言。係啊。好慘啊！呢個社會而家。咁啊，呢啲親人冇需要就少啲見，咁唔得，因為我好親嘅，咁所以我唔會少啲見嘅。不過我唔會有嗰個，即係我唔會有嗰個狀態咯。明。係啊，係啊，啱啊！喺屋企食磚豆腐都腐乳都可以，我都覺得係嘅。咁所以唔去咪唔去咯。所以我就話成日，而家我反而係成日驚嘅係咩咧？佢哋譬如親戚朋友話翻大陸食嘢，我而家唔係，即係我先唔姑勿論嗰個地方先，人同嗰個環境先，我當嗰個環境好，我真係好驚翻到去食嗰扎嘢。我已經年紀都大啦，我都會覺得嗰扎嘢唔好話去到翻到去。我而家甚至我覺得喺香港食我都食到嗰陣除。唔係我唔係咧，同埋我想話咧，即係慘啊！我其實咧聽過好多次啊，就係嗰啲咩而家咧好好噶啦，又先進啦，服務又好啦，又抵食啦，又好味啦，blah blah blah 啦。跟住咧，我最憎聽到呢啲嘢，因為咧，但係咧又唔可以咁，即係又唔可以咁衰嘅做人。但係咧的而且確係好想同佢哋講嘅就係，你有錢，你喺香港乜都有食啦。我而家有簡單啲嚟講，點解你要上去啊？窮咯，咪咯，講咁多，咁點解你會咁窮啊？唔好問點解啦，咁就窮唔係咁要問下呢個窮點解？窮咪因為呢個社會經濟唔好。咪就係咯，咁點解社會經濟唔好啊？點解你係做前線員工做食肆，但係你冇工做啊？唔好問點解啦，仲問？係嘛？仲要問啊？咁咪因為啲人上晒去食飯，冇人喺香港食咯，咁簡單。唔好意思啊。做咩？啱啱有人留言，你要留言啊？留言要俾錢嘅咩？留言要俾錢？留言要俾錢，留言唔使俾錢啫喎。喂，你去佢喺邊度啊？佢叫我睇翻有一位朋友啱啱出現咗噶，你睇唔睇到啊？就話台長睇下，我唔係台長，台長睇下 WhatsApp。我解釋俾你知，佢話留言要俾錢，留言唔使俾錢。留言唔使俾錢，留言送星星先要俾錢，你唔好咁你唔俾咪唔好送咯。係啊，你咪留言咪得咯，你唔使撳送星星我。睇到啊，你由咧開波咧問到而家啦，有睇到你嘅留言。亦都呢個啊，台長睇下 WhatsApp 嗰個啊，有睇到你嘅留言啊，同埋其他人都有睇到你留言啊，係睇到㗎，唔係要俾錢㗎。唔係俾錢啊，咪睇到你而家你呢句嘢嗱，你呢句嘢使唔使俾錢啊？台長睇下 WhatsApp 呢句嘢使唔使俾錢啊？呢句嘢唔使俾錢咪唔使俾錢咯，就係咪就係咯。係啊，唔使俾錢㗎。唔係所以真係，如果係咁，如果係咁咪發啦。我收台啦，咁多人留言，咪就係咯。8蚊我都發。係啊，唔係所以我就係話都係嗰句啦，唔好講啦，唔好講笑啦。哎呀而家上面點，上面又點。其實
如果你要嘅話，你有錢使嘅話，你喺香港你要乜都有。係啊，所以我就係去翻個位就係要教育嘅。我好想知，我作為一個有啲彎彎地嘅喺你哋心目中我嘅思想，係啊，我真係真心嘅。你話俾我知嗰扎人，我想知呢扎人做緊乜，可以討論噶嘛？即係你帶我上去，你唔好帶我上去睇商場食飯。係我想睇咩？我想睇嗰啲農民喺度嘈乜鳩，即係我想知佢嘈乜鳩。哦，原來佢係嘈呢啲嘢抵打，即係我都會覺得好嘢。即係我想知呢啲得唔得？可唔可以帶我去睇呢啲？咁你帶我睇呢啲，我咪睇到咩為之真正嘅城市發展進步公道，係咪先？我睇嗰個大廈有幾高，啲嘢食有幾高，啲嘢有幾平，有幾好食。嗰個科技發展又關鬼事咩？係啊，所以都唔關事啊，係咪先？你咪繼續咯，月頭睇啦。同埋你咪繼續咯，有乜所謂啫？你覺得得咪得咯？同埋即係我覺得咧，最老土就係嗰啲咧，明明咧原本都唔係嗰類人啦，跟住咧咁啊貪威識食貪平貪成咁樣咧，又死咗上去，仲要做大外宣嗰啲先最乞人憎。哦 ，Facebook 彈咗，即係你拉埋喺耳邊翻上去食啦。仲要咁大聲咩啊？我有一次冇得揀，上咗去打邊爐，啲嘢污糟到，啲菜唔使，啲細路踎喺雪櫃度直接食啲雪糕，哇正啊！有烏蠅，多嘢食啊，唔食得入口呢。今日喺元芳食牛氣，乾淨，員工姐姐服務好，啲嘢你食得安心，咁當然啦，所以我成日都係嗰句咯。咁如果你覺得大陸啲嘢好抵啊，好好味啊，咁你咪去咯，恭喜你啊！我最怕就係佢哋嗰啲奴隸式嘅服務。屌咧！我嗌嘢食，你唔好跪喺度啦，做乜啫？係好人憎㗎，係嘅咩？係㗎。咦！我未接觸過。你唔以前都係㗎喎，會跪喺你嗰張台隔離喺度幫你點嘢食㗎嘛？我冇喎。嗱，除咗日本，我試過包廂嗰啲，佢會阿姐姐會跪，因為我坐喺榻榻米。係啊，咁佢正常就跪喺張台度，佢跪喺度，咁尷尬。係啊，我記得以前係好撚污糟喎，通常即係半踎跪咁樣啦。你知佢哋要踎得㗎嘛？係咪先？即係講真，你好尷尬啊！即係我又要諗下嗌咩食，時間耐咗又驚你腳痹，跟住咁你踎喺度做乜啫？你企喺度得啦，好怕呢啲咯，好太誇張，好虛偽式嘅嗰啲咩，好虛偽嘅好服務態度咯。咪就係有人提啊，海底撈很嚴重啊，即係嗰啲跪啊，同埋嗰啲跳舞嗰啲啊。其實我真係覺得呢啲咧好喂。另外有一樣嘢，我覺得都係唔知係韓國定係大陸吹出嚟。依家咧有一啲餐廳直情係唔知叫嗰啲大隻佬咧。哦，韓國嘅應該係啊，惡巴嘛，惡巴。哇！我覺得大陸都有㗎，咪變晒嗰啲嗰啲粉底液將軍咁樣出嚟咧。大佬啊，人哋韓國啲惡巴靚好多啊嘛。咁即係我講緊呢個文化。唔係，同埋因為咧，人哋開始嗰陣時唔係餐廳，人哋開始係猛男 show 先嘅。係啊，我覺得呢個有少少。嗱，咁又咁講，我有 friend 去過嘅。係。咁跟住咧，咁啊係誇張嘅，即係猛男 show，即係佢唔知邊個帶佢睇。正係咪真係可以摸？佢係可以摸嘅，佢捉你嘅手埋去摸添。哦，就捉。係啊，咁同埋要攝錢落條底褲邊。咁你鴨店嚟喎，其實基本上。又唔係鴨店，佢因為佢真係唔係，佢真係一個你當一個 show 嚟嘅。咁然之後嗰班人咪喺上面跳，咁班女咪喺下邊嗌舞瘋狂咁樣咯。哦。同埋我都有 friend 去過香港嗰啲猛男餐廳啦，已經。香港有，香港又係香港人嚟嘅，定係大陸？香港尖沙咀已經有啦。咁點解我會知咧？就係有一日咧，咁你有冇打？我冇去過。你點解唔去見識下？都唔核突啊！嗰啲人係咪啊？嗰啲人好核突。一來唔猛啦，二來我覺得咁你下要佢，跟住咧咁佢咁我唔知有一日同我啲 friend 食飯咁樣啦，跟住咧咁講起呢啲嘢咩嘢咧，跟住咁我 friend 話去過啦，跟住我話嚇，我話你去過，點解我會咁驚訝咧？就係佢哋係成班媽咪咯，係成班媽咪去啊！一知道有，跟住然之後成班人瘋冚去 book 啊！
就去睇下。就去 V 哇鬼叫咯，去尖叫咯，即係會咩啊？又唔知會攬住你餵你食嘢，係好核突啊！洗面，我又唔知有冇洗面啦，但係即係你有時 IG 你會見到噶嘛，好鬆啊！好鬆，嗰對波好鬆，屌你老味點撚樣好鬆？我都波鬆我都做到，唔係即係我肥仔波得唔得？唔得，你咁人哋又冇去到肥仔波核突，但係個問題。喂，但係我嘅肥仔波好獨特㗎，我人瘦但有肥仔波，好難食嘅呢啲。唔係啊，但係即係咧，其實我埋你去我睇你都有啊。但係嗰個真係咧好肉酸啊，因為咧佢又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嗰啲咧好大嚿肌肉嗰啲，但係佢又唔係嗰啲好黏嗰種，佢咧好厚咁樣咧，好肉酸啊！篤下佢。唔想你唔其實篤都唔想。你呢隻變相咧以前台灣都有㗎。啊台灣嗰啲食辦墮嗰啲啦，辦墮即係廟會嗰啲餐，即係有陣時咧，譬如觀音誕咁，大家喺嗰度食盤菜咁樣，家喺度做啦。咁佢通常咧就會叫嗰啲姐姐嚟到跳舞嗰啲嗰啲叫做點講啊？即係跳嗰啲嗶嗶嗶咧，嗶嗶嗶嗶嗶嗰啲咧，唱嗰啲歌㗎嘛。你好嗰啲，你知我好嗰啲咧。唔係啊，我不咩啊？有㗎，我不會咩啊？嗰個咩謝金燕謝金燕嗰啲咧，但係佢係嗰啲我知啊，嗰啲毛好核突款啦。月亮面嘅謝金燕，即係喺月亮佢滿好長嘅嗰啲女，通常但係就謝金燕咁嘅嗰啲款啊，閃令啦，係啦，得個口罩咁樣遮住個胸嗰啲啦。咁然後就嚟到咧，就係攞嗰啲阿伯咧，嗰啲村嗰啲阿伯咧，其實我覺得有陣時睇完之後咯，嗰啲阿伯會即場死撚咗。佢真係馬上風啊，就係冇捽個波喺個波度捽。係啊，就係騎咗上去就喺度捽洗面咯，嗰啲叫。咁我哇，但係我想話咧，台灣有道好喎，即係佢哋咧嗰啲老婆喺晒附近咧。拍爛手掌，我覺得佢哋使完我老公俾錢佢，即係佢好耐冇食嘢，啱啦！你俾啲嘢佢食，幫佢餵奶㗎嘛，或者係個老婆本身就諗住咧整死佢，快啲整死佢，然之後我攞埋呢啲田啊地啊嗰啲拎去賣啊啱啊！唔係可能佢哋個諗法會唔會係即係既然都係啦，咁不如我望住你啦，好過你即係出去偷啦，係嘛？即係會唔會係咁啊？會。我覺得唔，但係唔係我係還所有咁樣，我喺度諗緊，係呢個係金田一雙皮奶殺人事件嚟。喂嗱，係完全睇到唔知點解個老婆係放寬嘅喎。睇下嗰個，我覺得都睇下你究竟你同你老公嗰個關係係如何嘅。係，即係如果咧你同你老公嗰個關係係又係老公老婆啦，又係朋友啦，就係老公老婆朋友，即係嗰個關係啊，即係又係老公老婆啦，又係朋友啦。咁當然如果係朋友嘅話，係最好嘅朋友啦嘅話咧，可能我都會㗎。你都可以俾佢，我都會俾佢㗎，因為我會喺側邊笑到甩咗個碌咯。哦 ，OK。因為你明知佢唔會㗎嘛。明知佢唔會咩？即係你明知佢唔會因為呢一樣嘢而即係變心啊、離開啊咁各樣嘢噶嘛，我反而會覺得應該係笑死嘅會。咁其實你應該你呢個心態對於好多男士嚟講係擇偶條件之一嚟嘅喎。唔係，但係呢個係事實咯。自由好方法係啊，但係唔係㗎，好多人唔得㗎。即係好多人接受唔到嘅，真係。即係你問香港嗰啲唔得。係咩？我試過，即係以前即係大波嘅時候咧。咁唔係啊，即係講清楚。我以前試過大波嘅時候嗱，唔係啊，大波嘅時候。咁跟住咁都會有啲咁嘅場面㗎，就係即係會去到呢啲咁嘅地方。咁我男朋友喺度都係咁有條女坐喺度㗎咯。我又冇乜嘢嘅喎。我冇乜嘢。係啊。即係咁，當然我會話，即係我當然會話做俾佢睇，就係及住你啊，咁樣咁啊都會有佢。齋紅唔好掂啊！即係我會咁樣及住咗你啊，你自己小心啲。即係你覺得逢人在 OK，真心就唔好啦。係，梗係啦。哦 ，OK，咁好喎。係啊，即係唔係同埋嗰個唔係我成日覺得咧，你同一個人一齊，然之後你監禁佢咧係冇意思嘅。
絕對認同啦，你收爹啦！絕對覺得。但係有一啲人係需要監禁噶嘛。咁但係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兩個人一齊，如果你選擇處於嗰個狀態係長期監禁佢咧，係人都會中意偷嘅。哦，你啱。係啊，但係個問題就係殘你放佢出去。係啊，即係其實有時咧，你話喂，屌你出去玩啦，佢都可能冇力啊，佢都可能覺得你又叫我又嚟啊，冇玩。哇！淨係前戲啊，食藥。係都原來，因為佢覺得可能都唔好玩，有乜玩啫？誒，但係個問題唔係啦，你唔俾佢，或者你監禁佢，佢就會有偷嗰個感覺。就有偷。佢就會覺得哇！屌偷完之後你唔知 yes。偷嗰個位其實最緊要，即係出軌都係因為偷嗰個過癮啊！係啊，即係嗰個心情。好多時我覺得咧，你冇老婆，你嗰啲滾唔好玩。係啊，咪又嗱咁又咁講，冇老婆中意滾嘅男人就大有人在嘅，咁嗰啲你又唔好揀啦。咁嗰啲你又唔好揀啦，係咪？咁你自己揀嘅話，你自己嘅問題啦。嗰啲揀得，嗰啲玩借咗、玩殘咗嗰啲就玩殘咗唔好要啦，殘咗仲要。你可能都唔想，喂，去到某個年紀可能。去到神交，你去到50、60歲，其實唔搞嘢噶啦嘛。唔係咁，但係你唔搞嘢揾個盤，你玩殘呢啲咪啱咯。一打我條褲一除，而家 OK 啦，死魚啪啪打兩巴都唔醒嘅。冇反應啦，咪喂大計喂！街市嗰啲水友啊，街市水友咪玩跟住食過，哇！屌你散到啊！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唔係一味你去監禁係一個上策咯，係你要放寬佢，係一定要啊。其實又唔可以放到好寬，但係我覺得譬如好似呢啲咁樣，你頭先話即係唔係即係頭先話阿伯食雙皮奶咁樣，我覺得可以。即係喂，難得有條女願意啊！真係乜？我唔敢舉手啊！你明啊？食緊嘅時候，我覺得我舉手，下個可唔可以到我？我可唔可以攝1蚊跟機啊？喂，同埋啊，8個台度可唔可以跟機？喂，同埋我成日覺得都係嗰句啦。有時咧人一世物一世，想試下都唔出奇嘅。我想試啊！係咪啊？即係你未試過窒息嘅感覺啊嘛！即係你試過，你就會知道啊。其實我唔中意大波。我自己會覺得應該冇乜，其實唔係好有。我同大家女士講翻，其實咧，我覺得咁樣坐喺度咁樣捽咧，個男人其實咧，我會覺得唔開心啊！唞唔到氣噶嘛，唔開心，你又唔知佢可能聞到臭咧，有汗味啊嘛。係啊，佢唔知第二樣嘢喎，佢排你第一排第一個話啫。你排3、4個口水啊！嗰啲口水味啊，佢鼻涕啊咁樣咧，喺個波罅嗰度。我講啦，係啊，喺條波罅度裏邊。係啦，所以我覺得即係咪俾佢試下咯，放下去咯，唔係咁樣更好。我覺得揦渣啫。其實都污糟嘅，因為你係咁嗰啲係啊面油喺度令。所以其實某程度上個老婆俾佢去嘅話係懲罰嘅一種嚟嘅。我都覺得係。你同我食波餅啦佢。同埋咧，我想話咧，通常佢啲扮多嗰啲，即係食嗰啲咧，嗰啲女咧唔靚嘅，真係月亮面凹凸月亮面嘅真係。咁好難嘅喎，Sir，又要靚又要大波，然之後仲要肯俾人咁樣。係啊。係咪啊？即係又靚又大波又好身材，埋街食咗井水啦。所以你揾個老公咧就係有要求，你揾個老公有要求咧，通常佢都好難滾。喂，我想話咁講喎，呢個咧又突然之間講起咁嘅嘢咧，好笑喎！又係同呢個有個女嘅朋友仔咁傾偈啦。咁有一日咧，佢就同我講話，死佢女好癲，即係佢個女係。好瘋狂嘅，好細個啫，幾歲啫，好瘋狂嘅。咁當然就有做嗰啲瘋狂嘅事，令到呢阿媽媽就會覺得死咯，我個女咁樣，第時點算咧？咁樣點樣可以教得佢乖啲咧？因為如果唔係真係大鑊噶喎。因為試過除同學條褲無啦啦喺學校咁樣啦，跟住咧，然之後你知我同呢個媽媽講咩？佢除同學嗰個同學係男同學，而男同學同佢同年紀嘅。係。佢除好繼續，咁然之後咁當然佢自己都表演過啦，咁樣啦，除褲，除褲，即係佢自己除褲，係啊，即係佢其實唔知道嗰個未有嗰個諗法，未係啦，未有嗰樣嘢嘅咁樣，咁跟住我 friend 話死啦，佢咁癲，咁我都唔知點樣教佢啊嘛。媽咪，我發現有個散紙包喺度，我係咪可以攝散紙啊？跟住咧，然之後我同我 friend 講，我話冇其他，你唔需要擔心。我話你最緊要教嘅就係佢要有 taste。
哦，係即係揾翻啲男仔要係啦，我話佢咁樣冇問題嘅，我話但係你要教識佢乜嘢係係好嘅靚，咩靚咩好，係咩係 good taste，係千祈唔好又咁樣，然之後又 bad taste 咁啊 PK 啦。跟住然之後佢話係，我都覺得係。跟住後尾而家就好專注地要教佢有 taste 咯，哦因為你有 taste 你就好多時你唔會跌入呢啲位噶啦。都係，即係你個人有一定嘅品味啦。係啊係你有啊，品味咧，就自然你會有相對對於藝術感又重咗，同埋有要求，藝術感重咗有要求，有要求咧就唔會求其。係你唔好求其揀過咯，唔好求其執咯，係唔好求其係啦咁樣。都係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令到佢哋會因為挑剔啊嘛。係啊頭先我話你因為挑剔，係啊所以你揀個 even 你揀個老公都係㗎，佢挑剔咧，咁可能佢就難啲嘅咧。唔係你挑剔完咧就望一望佢個樣，你望一望佢個樣，有一啲咧即係個樣其貌不揚嗰啲越挑剔嘅，係啊。你話啲仔，啲仔啊，係啊。哦，有一日咁樣樣啦，我話喺度食飯啦，早2日啫食飯啦，咁我對面咧就坐咗2位靚仔喺度，真係冇得頂啊！一個咧就成個涂緊身咁樣樣嘅，夠靚仔啦，係嘛？另外嗰個咧就又係二師兄，二師兄呢個啊，邊個二師兄啊？女唔係唔係啲綠絲底嚟喎，二師兄係邊個啊二師？兄係邊個啊？大師兄西遊係記嘅二師兄。哦，豬八戒係啊，OK，咁二師兄咁好啦，咁佢兩個坐咗喺度啦，咁啊高談闊論應該可能係一啲關於做IT 工程嘅人嚟嘅。嗯咁我唔，IT 狗，我唔能夠咁講，因為呢度有好多。咁然之後咧，佢哋喺度高談闊論嘅時候咧，隔離咧就坐咗阿涂謹申議員嗰個老婆喺度，係佢老婆咧就抱住3個仔女喺度食緊飯。咁啊，嗰啲 food court 嚟嘅咁食啊，咁佢兩個咧，我唔知啊，二師兄點解同阿涂議員咧就好投契，喺度傾啦。突然間講到一個話題咧，就話：我話俾你知啊，我嗰日同阿 Peter 喺澳洲翻嚟，我同佢講咧，唔好溝港女啊。咁佢咁講啦，唔好溝港女。咁我本來都食緊個車仔麵，我即刻豎起個耳仔，點解？係咯，佢有咩高見唔好溝港女咧？我話俾你知啊，溝港女咧，啲女咧，嗰啲樣咧，通常都麻麻地嘅，又唔聽話。去得澳洲，梗係溝外國㗎啦，咁樣樣啦。咁然之後，豬八戒就咁，你有冇解釋俾佢知？有冇教翻佢兩招啊？咁樣樣好鬼好笑嘅，真係好熱聲嘅佢。我高過你少少，大聲係咁大聲，你有冇教佢幾招耍家嘢咁樣？我之後睇佢就我話俾你知啊，我嗰陣時候同佢講咧，翻嚟香港咧唔使識女仔㗎啦，我帶佢去啲夜場蒲咧蒲翻啲咧，可能外國嘅，咁然之後話自己澳洲翻嚟類似啲咁嘅嘢啦。咁然之後咧，最冇一定係我再睇一睇佢哋對話。我再望一望阿涂議員嘅太太，我就覺得，即係我開始明白點解會有咁多嗰種人係你好有自信喺個理論上高談闊論，係咯，但係其實力有不逮喺側邊嘅就係點樣嘅佢嗰個？係應該係北方姑娘，內地嘅，內地嘅，哦，內地嘅嗰個都係月亮面，係係一個口食3個碗都得。咁犀利嚟到呢度即係我咯就，係望一望再望翻佢，我覺得哇！你自己啊咁，又叫人哋啊做咁，咁冇呢啲好朋友嘅啦，咁冇嘅，咁佢只係表達咗佢嗰個佢覺得最好嗰件事啫。咁當然啦，每個人都係即係 hope for the best 噶嘛，係咪？我都覺得合理嘅。不過即係你叫二師兄去夜場蒲，咪二師兄有少少係覺得，咦？你有咩高見啊，大師？係啊，其實想聽係啦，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話叫二師兄去夜場蒲，就有點而難為佢啦。但係又話翻好逼啊！如果二師兄係真係有錢嘅話，我就覺得係有機會係有嘅。有錢有機會，即係有錢嘅話係真係唔睇樣嘅，我覺得男仔尤其是講係咪啊？你覺得咧？唔係，唔係你唔係啫，有啲人唔係啫。唔會，都係唔會咯。有啲人會嘅，咁又係。等陣先。話 Melvin 正喎，有一段時間佢話佢媽咪好中意翻去祖國，用一招就係帶佢去日本上讀喎。翻嚟香港之後就話唔去。冇啊！你通常去過之後，你唔好話淨係日本啦，去過第二啲地方嘅時候咧，其實好老實講，你就
佢哋個眼界一開咗就明白㗎啦。我而家就係講緊其中嘅一種人，就係佢基本上佢都冇睇過呢個世界，然之後佢咪覺得呢個地方係夠用咯。我唔敢講話好唔好，唔係咁講嘅。我淨係覺得夠啱自己，啱啱自己用。你啱自己用咪得咯。即係又係去翻嗰個位，就係到你臨死前一粒藥國貨，一粒藥來佬貨。你揀邊樣？咁我睇到你個超然若缺嘅呢個。唔係咁，我睇下心個心係咪？唔係你都要講清楚嘅，究竟我想唔想活咯嗰一下。咁通常佢哋都想活。唔想活嘅話，同想活係兩個款，選擇兩個款㗎嘛。唔係唔想活嘅話，梗係得嗰粒啦。我唔食，唔食我都驚，唔係啊，唔食我都唔食我都驚有活口啊。所以一定要揀另外嗰一粒先掂咯。如果你唔想活，就已經係咩啦？就已經係要上到去舉牌嗰啲阿嬸啦。我睇到早排有一紮嗰啲咁嘅農民嗰啲真係嗰啲，其實好老實講，嗰紮去打美國應該打贏。O K， 我都覺得係。唔係同埋不嬲都係感覺，你覺得佢弱不禁風，但係佢真係唔係同埋不嬲都係咁樣㗎啦。呢個係嗰個戰略嚟㗎嘛，即係攞細路仔同埋老人家同女人嚟包住啲嘢㗎嘛。捆綁式，然之後上機包住啲餡㗎嘛。呢啲就我覺得係有。呢個係不嬲都係㗎，唔使你教。你真係一落到去到大家兩軍對峙，一睇到哇，點搞得落啊，大佬係咪搞笑啊？係咁㗎啦，算啦。呢個世界捉佢做軍。呢個世界真係無稽同埋滑稽嘅事多到不得了。係喂，我覺得一定會將來更多。係，有少少無力感係重嘅，係啊，係重嘅，真係好冇癮，冇辦法嘅，好冇癮，搞到我咁，唉，嗱，有一個情況就係咩啊？如果你要放低放下咯，如果你係放下到嘅，就唔會冇癮嘅。我啊真係覺得我都去到冇咩感覺啊，即係我去到冇咩感覺，就係睇到呢啲事係會覺得哦。咁好咯，咪就係咁咯。咪都唯有係咁樣咯，咪咁樣咯，可以點啊？冇辦法㗎啦。唯有咯，係講廢話啦，要唔係可以講咩啫？冇嘢可以講㗎咯。有人話帶多啲老人家去台灣同日本算啦，唉，都唔知可以點，係咪？冇啊！你去到你翻到嚟。香港生活其實你會發現都差唔多，差唔多啊！其實差唔多嘅，其實而家活喺Debbie 都話活喺荒謬嘅世界，其實都係嘅。不過即係可能都要有一個睇法，或者有一個比較正面少少嘅思想，就係某程度上，我覺得喺呢個嘅大時代嘅洪流，喺呢個大時代嘅轉變嘅一刻，你有幸身在其中。係一個好，即係都係一個不枉此行嘅一件事。咁再者就係，唉，明天會更好咯，唯有咁諗咯。係啊，咁嗱咁樣諗都係。唯有掂啊，大佬。違反我哋 negative 嘅原意。negative 係咪要嚟先？我嚟㗎咯。你嚟啊！最後10分鐘俾你 negative，有咩想贈？係咪先收電話？跟住然之後話你有咩想贈？收到個電話話你仲爭佢錢先搞笑。而家話題急轉直下㗎啦，而家話題急轉直下。而家講翻咧，一開頭咧，點解佢而家今日心情咁唔好啦？係啊，心情好差啊！而家因為點解咧？節目開始之前咧，佢收到一個電話，講唔得㗎你嗰啲。唔好講邊個打嚟，唔好講邊個打嚟啦。總之收到個電話咧，就發現咧，而家咧就有人反咬佢一口。係咯，真係搞笑。就話佢爭佢錢，我幫佢講埋啦。又話爭佢錢呢啲嘢講得㗎嘛？又話佢爭佢錢，然之後同嗰啲調查員咧就話咧，哦，其實佢爭佢錢。所以佢先至做一啲嘢啫。係啦，咁樣咯。咁哇，咁都得。係啊，真係乜都得噶喎！發覺呢個世界。咁佢啊為咗呢件事，因為你都知嘅啦。咁佢本身都好個怨念好深噶啦。咁啊，因為呢單嘢一開始咗之後咧，就今日一發波收冇心機啊，所以可唔可以早啲收啊？咁啊，同埋下禮拜都唔開咯。以後冇開。
佢唔開心，我冇我哋等佢心機，你咁你氹翻佢先啦。咁點樣可以氹翻佢咧？咁當然有一啲好相應實質嘅方法嘅，比如就係 like 我哋 share 我哋嘅 Facebook 啦。我幫佢講笑。其實唔好再 like 同 share Facebook 啦，唉，開個啦，屌，開個係嘛？開個啦，冇煩。開個 YouTube 啊？係啊，唔係啊，喂，大佬，即係嗱，我同大家交代少少先，咁就係、下個禮拜咧，我哋節目都會停止啦。咁、個原因係因為咧，喺 Facebook 度開咧，咁人數比較少啲啦。咁我唔係話人數少唔做，咁但係個問題就在於咧，其實我哋邀請嘉賓上嚟嘅時候咧，咁嘉賓都有好多嘢要準備，然之後嘉賓都即係要用佢嘅時間咧，即係浪費咗佢時間上嚟啦。咁、所以我就唔係好想咧，我請完嘉賓上嚟之後咧，得少少人睇咧，咁變咗好嘥咗人哋啲心機，我都真係好唔好意思。咁、所以點解咧？其實我今日已經都叫停咗，我就話約咗，其實咁講，我其實下禮拜約咗法基師叔嘅。咁、我都同法基師叔講咧，我就話可唔可以同你改期啊？因為有件咁嘅事發生咗啦，我哋俾人惡意攻擊啦。咁、然之後咁好啦，咁我哋就停止咗，咁停止住先。咁因為真係我唔想佢嘥咗佢心機做咗好多功課嚟到，咁冇用咯，就係、咁樣咯。咁亦都我其實唔係太想等啦，因為等都但係唔得，我點解唔開一個嘅原因係因為咧，我哋要諗真啲，要嗰、個Facebook 所有嘢點樣樣去一條龍處理，因為我哋唔可以用翻呢度 IP 去做喎，你明我意思啊？呢、個地方嘅 IP 都會用翻需用第二個咯，要用第二個網去做，用第二個咯，有第二個噶嘛。即係我意思係係啊，可以要運啊行。清楚先，我費事一開又封，我明啊一開但係又封。即係總之就係咁樣咯。我亦都我唔爭取咯，開可以開嘅我覺得算數，費事煩咯。係啊，就咁樣咯。即係開翻就多謝咯，係咪？開唔翻就由佢咯，都冇計，可以點啫？哦，冇咁冇話淨係做單向嘅，從步做都得嘅，因為反正你都係啊係啊開第二個台啫嘛。爭取就照爭取，開第二個台咪開第二個台，冇乜所謂。係啊，咁所以就可能咧俾俾個零禮拜嘅時間我哋去準備啦。咁因為24號就其實約咗 Lawrence 同 Gary 有啲好料嘅，咁、但係咧都咁講就係、如果我哋個新台冇辦法可以即係儲得翻咁多人數嘅話咧，可能都 postpone 咯，因為我唔想，因為咧我哋兩個翻嚟開好容易啊，係咪先？坐喺度鳩吹兩句講完好嘢，拍下攞有。咁但係個問題係我哋嘅嘉賓其實佢哋係用咗好多時間、好多心機去準備，兼而且其實佢哋唔係自己冇 channel 噶嘛，佢哋係特登留翻一啲勁料爆料俾我哋去做節目，去吸引觀眾嘅。咁我唔想咁樣，即係大家嘅嘢付諸流水咯。咁所以亦都希望大家幫忙啦。就係、我哋開嗰個新 channel 嘅時候咧，大家就踴躍地 subscribe 啦。咁、然之後咁我哋睇下有啲咩 criteria，我哋可以即刻開翻嗰個直播，我哋就喺 YouTube 做翻咯。咁我哋可以開新台可唔可以睇翻舊節目咧？大家就要去到 Patreon 咯。唔係？如果我開新台咧，我舊嗰啲可以照掉上去嘅。舊嗰啲掉翻上去會有係啊。係啊，梗係唔掉翻上去住啦。大家係啊，即係大家如果可以嘅話咧，就麻煩去 join 我哋個 Patreon 咯。咁然之後就你可以睇翻舊嘅節目。咁當然啦，風聲冇咁緊嘅時候，咁咪上翻咯。咁就係咁樣咯。唯有咯，冇辦法可以做到咯而家。唉，咁就係咁咯。呢個世界就係咁。好啊，啲收工。嗰啲賤人就走啊就可以。咁係咁噶啦，咁不嬲都係咁噶啦。所以你只能夠奸過佢咯。你用正常心態其實係打唔贏。我都係嗰句啦。唉，你用食屎你用狗。最平常嘅方法係唔可能逆轉到呢個社會嘅所有嘢。係就係咁咯，咁麻煩大家咯。好啊。唉，今日冇乜心機，真係唔好意思啊！一直都係 Patreon，多謝你。係啊 ，Facebook follow 咗，多謝。係啊，因為如果唔係都冇乜機會啊，即不過係唔知 Facebook 大點家照講。like 咗先啦，因為我哋往後都唔知發生咩事，咁所以你哋都希望大家照 like Facebook 啦，係啊。照請嘉賓，回想當初冇咁多人睇，都係照請啫嘛。咁當然我明啦，咁但係個問題係我唔知大家個諗法係乜嘢啦。但係對於我嚟講咧，
我係真係會有一啲，我唔能夠講嗰個係壓力，但係嗰個係心安理得我對我哋嘅嘉賓嘅交代啊，即係有啲人都話即係我喺個 Facebook 度出咗個 post， 我咪話即係我哋冇好守護我哋自己大家嘅搭建出嚟嘅地方，咁我哋都有唔啱啦嗰樣嘢。咁有啲人話其實唔使對唔住，咁其實唔係，因為個台我哋行得到，我哋做得到，唔係淨係得我哋去做節目，其實。各位都有俾努力我哋嘅，即係大家都會定時定候嚟睇啊，跟住有好多好留言啊，然之後又有介紹其他人嚟睇我哋啊咁樣，其實所以唔係淨係我哋嘅咯。咁所以點解我覺得如果個情況係咁樣嘅話，我對我嘅嘉賓都會有嗰個愧疚喺度啊，就係咁。好，係啊，冇錯，收工啦，今日就係咁。咁啊，今日。多謝，係咁多啦，拜拜。拜拜。